翻到嚟睇下第六場賽事啦，第六場賽事四班千二米第一組嘅賽事，咁啊啱啱好早咧計落去唔係好多快馬，呢組計落去咧好多快馬噶，好好彩彩上次出閘唔算好快，不過騎翻上嚟都幾快嘅，南區王啊都係啲前置馬啦，潮州大兄千四又夠快，咁啊佢啊都可能跟前嘅，甚至攻頂皇帝英明都係擺前啲嘅，所以呢場計落去應該有偏快嘅補足啊。今場拆咗咗呢組第一組咧，算係比較多實力馬喺度跑㗎啦，咁啊上次好好彩彩轉倉。转 初出咧，我覺得佢贏得上嚟唔係好好彩彩嘅，係實實在在咁樣贏嘅。咁睇翻佢上次贏嘅姿態咧，都唔覺得佢一隻八歲馬喎、哦。轉倉散招牌啊！呢啲步速又唔慢，又放得幾快嘅四廿五秒七九，場地乾快又難追啊！八檔其實好早扣咗出嚟埋爛噶啦，充滿新鮮感咯。咁減夠分轉倉膠袋，你睇下姿態真係相當出色嘅，斷速又勁。 呢啲馬咧再用其實貴尾都應該即仲可以即係打一達再贏嘅問題，我都想指出，因為我估佢都有機會成為大熱門嘅。當然一定係好硬淨嘅其中一選啦。但係關鍵佢今場贏唔贏到咧，就好睇咧佢自己能唔能夠獨自帶領啊呢只馬。如果隔離嗰支南區王咧，佢早段如果冇咗新鮮感，唔夠快咧，就有少少擔心啊。但係你計馬上一次個段速做得咁勁咧，點都係其中一選嚟嘅，你真係好好彩彩。 講真啦，你上次做緊一分零九秒三嘅時間我講嘅係二三班嘅時間嚟嘅，咁、嗯、所以咧，我相信咧養得翻呢只馬仲有啲分喺手嘅。咁啊，另外一隻終於排翻個好檔，長華孝寬，不如問下、啊、騎師班德利點睇呢只馬啦。 Um, thankfully we've got uh, barrier one that's going to help us a lot but the horse is in great form his last barrier trial was really impressive and um, we've got a great chance he's been in really excellent order in his last few runs i've just had a couple of awkward draws which haven't made my life easy but to be honest we've just been waiting for a nice draw and uh, as his, his barrier trial was really impressive, so uh, he's coming into the race in, in great order. I think he's got plenty of speed, and I was probably um, in agreement with Casper that he probably wanted 1600. But you know, he's dropped back to 12. He's, he's run some great races, and he's clearly got the speed and, and what he needs for, for that distance. 咁啊，頭先聽個訪問咧，聽咗仲一點喎，就係騎練之間嘅尊重喎。咁啊，雖然有啲咁多咧，就阿班導你就一六五零咧，50, 我唔係幾認同方家柏嘅，即係佢覺得千二啱啲。 咁但系換個角度諗咯，咁千二唔得，下次可能上翻個六五零咯。咁但係近幾次佢喺千二咧就真係跑得好好嘅。我啊認同班德麗嘅睇法咯，因為你睇翻呢啲咪又係夠蹲位啊！你縮翻千二個啲表現係好過喺六五零米噶嘛？上一場就十二檔拖拖到最後啫嘛。係啊<的>，睇翻個出集，你喺呢度見到啦嗱，導演啱啱好俾大家睇，佢個鼻雞咧，佢係最快嗰只嚟嘅，著拉住，<的>扣住<著>，即係好明顯收到拆騎指示要你試下流啦。咁但係近幾次啊唔同嘅品前一攬。 咁你前面有太陽拍檔就係、是、三跌翻到嚟得啦。咁但係一拖拖到落去，包尾入到直路，大家望住阿班德嚟啦，成條直路穩位多過騎嘅。有冇用力咧？大家睇下啦。所以呢隻第七咧咁樣講啦，我都覺得咧都幾含蓄之下就攞翻嚟嘅。而呢個第七咧都幾好噶，站在騎練嘅角度，名次又唔係好起眼，末段又有啲走勢俾大家睇到。 今次唔同啦，學班德禮講，賽前啲功夫幾緊張。你有幾可？季尾階段見到方家拍仲去走去試貨大集嘅債流圈度大把。咁但係今次又大集又跳足，未交代啊嘛季內最緊要今次有個一檔。你預計前面好好彩彩快，或者甚至乎嘅單期領放都好啦。佢唔使拖到後面啦，佢跟住你後面一隻啫嘛。如果前面好好彩彩，真係唔好彩，有隻南區王喺前面同你燒埋一份嘅，又加埋壞贏就贏拉散咗，佢仲正。 貼欄第四位，轉慢掟定,定出去跑，到中間衝，成個走位圖講晒俾大家聽咧，佢點都唔會蝕嘅。所以今場賽事咧，又係一隻好嘅出頭機會。唔好睇佢馬房第三選，佢揸住個優先出賽權㗎。所以今次咧都要拋翻㗎啦。最重要今日抽到個黃金一檔啊！想補充翻俾大家聽其實呢只長華校風我自己係正選嘅。點解咁講咧？上一次嗰個第七名啊，你唔好睇佢話啊。 追起上嚟好似話輸三個人咁尷尬街街，尷咁啊！試埋個慢步速啊，嗰日好難追嘅嗰場馬，他人拍檔係慢放嘅。咁今場個披 a 又未必話慢嘅，有多放頭馬喺前面放嘅話，佢一檔又唔使留到包尾，好好跑嘅呢只馬穩陣嘅。咁另外再揀就小刺蛋啦，小刺蛋上一場啊轉過嚟谷草啊，咁啊轉下啲配備，另外有意外嘅驚喜喎，賽前自己估唔到嘅。 咁當然啦，佢都係叫叻啊！呢、这個第三名賺咗個快步速嘅，雖然，但係佢沿路都蝕㗎。中段開始其實移嚟咗個內難㗎啦，走住啲三四碟，都大半程都係出邊嘅。咁末段就越衝越勁添。你睇下終點前個勢咧，佢係越騎越有嘅，反映呢只馬咧跑谷草短途威力都係相當強㗎。咁加咗個眼罩，縮程轉咗谷草，揾啱出路啦。如果你話到時星期三林場落下雨啊，共仲更加正添，呢係嘛？不過咁俾個小數據你。 希偉三家苗女得金季合作廿幾次咧，唔好話上名啊，唔好話贏啊，上名都冇啊，三甲都冇啊，呢樣係擔心啲嘅。但係計馬咧都係要稱嘅，因為上次除咗即係嗰個場地都好難追，嗯、另外一隻咧都追咗幾次㗎啦。上次咧諗住帶住個拳套，阿何良師傅都諗住出拳㗎啦，謙謙君子。跑法上面楊明倫都跑到一百零一分，啱晒㗎啦，無可挑剔啦，慳晒，慳到盡㗎啦，貼住條欄。 沿住姚蘭一路追咯，咁啱只馬嘅衝力嘅短啲喎，你見阿楊明,明都忍得好靚噶啦，諗住呢度都出頭再望啦，點知大外檔嗰只咧就歡樂至保，真係好多分喺手啊，腳都未識換，哇過就過你，冇辦法啦，頭馬太強，咁但係個第二篤定嘅，不過咁。 個第二都冇加分㗎，平榜完啦，都係維持住四十分。嗯、今次再揀佢咧，就是、因為個五檔都尚算唔係好差咁，但係你都要考慮一點咧，就係跑唔跑得翻上次完美無瑕嘅跑法啦。佢上次喺我心目中係完美無瑕冇錯之下咧，跑個第二嘅啫。所以今次仲係咪贏之選咧，就未必㗎啦。但係你話配腳咧，佢都有機會爭一席嘅。啊，威可,可一不可再啦，有時啲嘢啊。 咁啊！睇下呢場我哋揀啲咩馬咯今場咧買下單 T 啦，長華孝寬啦，好好彩彩小刺蛋六七八加埋隻十二謙謙君子買下單 T 四隻串買啦。我覺得呢場強中強嚟嘅，六七八三隻馬較為突出嘅。當然啦，六號我自己就中意多啲嘅。咁連贏及位置都就呢三隻馬啦。 跟住睇下第七場賽事啦。第七場賽事四班千二米啊，組呢組咧第二組嘅賽事啦，嚟到第三場嘅四班千二米呢組計落去，方頭嘅馬睇下勁無敵排咗十二檔，組段會唔會積極啲啦？今次用潘頓啊，上次其實初跑千二都唔錯嘅，可以上到名。咁當然啦，啱啱啊睇到太陽拍檔啦，贏馬嘅姿態都好輕鬆啦。飛騰追喺呢一組咧，其實佢都係表現穩定嘅，不過咧今季未贏啊，我相信咧倉主都好心急，睇下九檔睇下攝唔攝得好啦。 嚟到季尾階段咧，太陽拍檔呢一場都會好受關注㗎啦。不過咁，姚本輝馬房咧差唔多成個月冇贏啊，對上一隻頭馬咧，正正就係太陽拍檔，可唔可以搏翻條欖啊？正正就係嗰，就係、是、呢一日就係太陽拍檔同即係精彩生活起馬嘅。咁睇下呢個禮拜三呢啲對馬就一齊出啦，睇下可唔可以再次同馬房一齊起馬啦？睇翻上一場啦，其實賽前都指出好中意嘅，二點六倍我認為係超值嘅，根本上佢級數真係高晒嘅，只要跑啱咧就贏㗎啦。 咁你月其實早段都嚇我一跳，嘅，頂咗三碟嘅，跟住好彩中段嚟遊到二碟，披醒慢咁，直路布文其實都冇乜點樣開邊啦，好輕鬆啊！後邊二三名嗰啲高分數旅遊高球係冇一步逼到佢嘅。咁呢啲馬加咗佢六分呢，依然喺四班都係相當着數㗎，都係再講多次啦，放頭我唔怕嘅呢啲馬，最驚係頂三碟啫。今場咁希望今場個際遇都好似上一次咁好啦。布文上次贏馬咁啊，攝又攝得靚啦，贏馬姿態都可以收僵贏啊，仲可以留喺四班，真係好着數。睇翻阿姚。 本輝同埋布文咧喺谷草合作嘅成績咧，其實九次唔係好多，不過咧 win 啊勝出率咧好高嘅，攞到五冠一季啊！咁啊，之前贏馬當然啊，仲有嗰啲筋斗雲啊，同埋芙蓉莊啦，呢只太陽拍檔睇下可唔可以冧莊啦？咁啊，如果話冧莊飛騰追睇下會唔會威脅到佢咯？因為跑法都有啲相近嘅，一隻八檔，一隻九檔，睇翻上次飛騰追點跑先。 咁啊！如果睇翻啊，上次班德禮都係跟住前面啦，好好彩彩啦，諗住貼住條欄啦，等緊前面嗰只斷啦。咁但係可惜啊，前面嗰只咧就係、是、fit 到流油啊，越騎都仲越有。咁但係你睇翻啦，飛騰追啦，其實後尾騎落去咧都有少少迫近嘅走勢嘅，係因為啊田太安啦再打幾鞭落去咧，好好彩彩就再反勝啊。咁但係呢個第二都非常之篤定嘅。咁如果你中意買二重彩，追去擺喺次位，其實都有得諗下。 或者係甚至乎係，我覺得都未必係刺位嘅，贏都得㗎我得今次，因為咧飛騰追你睇翻賽績咧，名副其實嘅季尾馬就係呢只飛騰追今季嘅表現啦。上半季咧完全唔覺得佢會起眼，你係唔會中意佢啲賽績嘅。踏入咗四月份，連場開始上名，真係狀態季尾先嚟。 今次又係九檔啫嘛，咁入邊內側有咩快買有一隻嘅啫，勇趣。一陣講用趣嘅時候再講佢點跑啦。我預計飛騰最耷得個頭騎去出去二疊二位先咯。如果真係太陽拍檔快得過你嘅，你係跟住佢走埋嚟。但係布文嗰種嘅騎法咧就係、是、出嚟定住先。布文唔係一出站同你積極搶前嗰種騎師嚟㗎，就所以班得嚟咧出站唔使諗㗎啦，耷得個頭騎見到勇趣走先咧，你就黐埋勇趣嗰度涉埋二疊。 咁樣就會舒適啲咯。聽晚成首方家柏咧，唔係揾何澤耀大舉出擊，係揾班德禮大舉出擊。咁所以今次隻呢只咧嚟到季尾階段，難得個狀態回起翻咧，都可以信得過嘅。同埋最重要未交代咯，呢只飛行追睇下佢有冇打搭第四鋪呢、啊？只馬、那個檔位其實都唔唔需要話太過擔心啦、啊。內側唔係話太多放頭馬嘅啫，何你話齋得只勇翠頂下佢啦。 攞只大冷門俾大家啦！如果你係信縮情嘅朋友咧，呢只值得一拖嘅，唔可以錯過喎大冷門。雖然咧近呢幾場真係好失望啊，好似呢一場咁，我記得賽前我都搏咗㗎啦，就都搏咗呢個位根本係冇藉口喎，想話俾大家聽。騎落去，輸真係真係輸啩。跑落去，沿路慳晒位，騎落去就掹唔多嘅。咁但係如果佢繼續跑泥地或者繼續跑中長途，我就等五班㗎啦。佢今次我就貪佢縮翻程。 呢一馬咧，較早前都係啲千四上名啦，唔一定係即係中長途馬嚟嘅。我即係好多人都話齋啦，有時速程真係換到啲對手唔同啊。難得今次抽到一個一檔，佢可能賺得到級數咧，懸難咧，佢唔需要話太過後六七位咁樣慳得到咧，只要佢咬得到你咧，佢末段咧就嚟追一段嘅。跑短途佢追得好過跑中長途添嘅。 唔好因為近呢幾場失望而放棄咯，始終都係準成嘅呢啲大冷門咧，排住個一檔咧，大彩池啊點都要包得住先嘅，我自己覺得。我驚佢行另外一條路仲有四十一分爭一分就降班㗎啦，睇下減唔減得切啦。如果留翻半注，下次五班再嚟過啊。咁仲有一隻啦，終於唔係中翼禮，要用翻個大師傅啦，勇趣用霍宏星，係咪個分又減到差唔多啊？我覺得正正係減到穿晒窿添啦呢只，不過減佢因為個實力咧真係有啲咁多下滑嘅你。 現階段嘅勇趣咧，講真都唔冇進步，不特只我真係覺得佢就慣下波添，同埋只馬有啲均速嘅。近幾次揾中逆禮啊，減減磅啦。咁但係依家都嚟到季尾啦，高柏新都最後倒數啦。睇翻呢件彩衣，由昔日嘅霍利時到今日嘅高柏新，都係對個練馬師一百分嘅信任嘅分就減到過晒龍㗎啦。今次睇翻呢，除咗揾阿霍宏星嘅變數之餘呢。 嚟到季尾階段，難得你係拆咗四班千二米三組，又係啊，佢內側冇快馬嘅，肯搶前嘅騎師都唔多噶。 所以佢今次肯搶呢，霍宏星咧應該可以帶到頭，同埋今次特登加飛個眼罩，重新帶翻上去。有黃牌優先出賽權，馬都唔多啦，唔係等呢次等幾時啊？博冷門就係博呢啲馬房博呢啲騎師㗎啦。咁所以今次呢，冷門一直配腳就諗咗佢先啦。但你話正路揸蛋呢 Q 位置 Q 太陽拍檔都信得過嘅。咁另外配腳，另外就係頭先提過嘅勇趣啦，同埋飛騰追呢，一對前置嘅馬呢，我會包翻嘅。 好多攞下啲冷門啊，有熱有冷俾大家參考啦。咁啊，獨贏再揀多次啦。一號嘅太陽拍檔，希望可以打搭再贏啦。連贏級位置標就一號啦，同埋十一號飛騰追，再加多隻日就月張啦。落五班就冇賠率嘅呢啲馬，四班有時咧冷到連啲生生性性賺得到形勢都撲得近嘅，解埋佢，博佢入嚟啦。 哦，你話齋一刷咗三組嗰啲對手真係好弱㗎，咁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咧一號十一號咧呢對近仗跑得好嘅咪超啲啦，所以咧用佢哋做雙膽啦，都係一啲單挑同埋四連環。配角方面揀咗四號五號同埋六號嘅，跟住我哋有第三口孖梯嘅推介啦。第六場咧用七號做膽拖四號六號八號十二號，第七場用一號做膽拖五號六號十一號同埋十二號嘅。轉頭翻嚟睇埋尾嗰兩場啊！